Hello，我係香港節目李生，今日帶嚟睇一個啦，係位於坑口站嘅站頂屋苑啦。咁係叫做東港城，咁佢係有一個新鴻基發展嘅大型嘅藍籌屋苑嚟嘅。咁佢係一個兩房啦，咁466尺，咁原裝間隔，咁有對流窗嘅，名次名廚，我哋一齊睇睇啊！嗱，呢個東港城咧，當年咧曾經咧係攞過職王大獎嘅。咁點解咧？點解會咁正咧？嗱，你上到嚟睇咧，佢嘅走廊咧係相當窄嘅，變咗你嘅使用度空間係好高，咁亦都係保留翻個傳統嗰個啲人中意嘅傳統，即係唔中意眼鏡房。好啦，我哋去到尾聲啦。咁睇完嗰單位兩房，東港城大家亦都唔使話點樣去介紹噶啦。下邊商場啦，其實仲有啲三房可以睇下嘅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打俾我帶上嚟睇下。多謝。